Hello Marvin 啊，嗱呢條片咧會同大家講下咧星期六嘅心水嘅嗱，留意啦，今個禮拜本地馬咧係跑星期六嘅，因為咧星期要就翻咧星期日啦，就係呢個凱旋門賽日，咁啊所以咧本地馬咧就跑星期六，咁即係話咧呢個禮拜六日咧 total 咧會有10幾場賽事咧俾大家玩嘅，咁作為馬迷梗係開心啦。咁另外咧我尋日咧亦都出咗條片嘅，就係有剪輯咗啲啦嚇金槍60復出咁啊出戰呢個馬術比賽嘅片段啦，咁啊如果你係金槍60嘅馬迷呢，咁啊相信咧都會好有興趣咧睇下佢而家咧究竟個狀態係點樣嘅，咁啊如果未睇嘅話咧就記住睇啦。另外咧喺片尾嗰度咧亦都有剪輯咗一啲咧日本短途錦標嘅片段，咁啊呢場賽事嘅結果相信大家都知啦嚇，係爆大冷噶嘛，咁啊夜馬騎師三浦皇成咧。亦都係咧，佢從騎以嚟咧第一次咧贏到呢個 JRA 嘅一級賽嘅啫。咁雖然呢位騎師咧年紀咧就唔係好大，佢都係30幾歲啫。不過咧佢係出道早啊，10幾歲已經出道噶啦。咁啊今次咧佢從騎接近20年咧都係第一次咧贏呢個 JRA 一級賽。咁所以咧佢自己都好激動啦嚇，亦都好多馬迷啊咁啊戥佢開心嘅。咁啊大家咧都可以咧睇下咧有關嘅片段嘅。咁啊，另外咧講翻本地馬啦，咁啊啱啱10月1號嘅賽事啦，基本上咧都順利舉行嘅嚇，咁啊亦都啦有好多嘅我自己嘅朋友啦嗰日咧嚇都有收穫嚇，咁啊呢一樣嘢當然係最好啦嚇，都係嗰句賭馬最緊咩，梗係想贏錢噶啦，咁我自己都有少少收穫嘅，咁啊好彩嘅咧就係咧喺其中一場賽事啦，就係咧。有馬匹拉停啦，亦都咧一度咧圍咗步啊！就我都喺度諗就係話，哇會唔會嗰日即係叫喜慶節日啦嚇？哇搞啲咁嘅嘢好似唔係好老禮喎，好彩啊！最後都冇咩事啊！咁啊，亦都啦想同大家講啦，其實即係好似呢一啲所謂嘅意外啦，係咪話真係不能避免咧？我都想趁喺呢條片咧同大家講少少分享下。咁啊，當然啦。最重要，梗係講星期六嘅心水啦。咁所以咧，大家記住咧睇晒呢條片啦。好啦，咁我 Marvin 而家嘅片咧就喺呢個頻道 Marvin 大戶專線咧咁啊上片嘅。咁啊，大家記住啦，訂閱同埋咧撳埋個鐘仔，我有新片出咧，咁啊 YouTube 就會通知你睇，唔會錯過噶啦。咁另外我 Marvin 都好希望咧得到大家嘅支持嘅，支持嘅方法亦都非常非常之簡單嚇，每一位朋友咧都一定做得到噶啦，就係睇咗啲我嘅片啦，俾個 like 啦，留言同埋咧。幫我分享埋俾你嘅朋友，咁對於我 Marvin 嚟講咧，就係最大嘅支持啦。好啦，咁啊10月1號嘅賽事啦，都雖然係叫做係順利舉行啦，不過都有少少嘅插曲嘅，就係喺呢個咧第2場4班1200米嗰度啦，4號嘅海陸寶咁啊呢匹馬啦就係姚本芬嘅馬啦，策騎嘅咧就係奧爾文。咁啊喺入直路嗰時咧奧爾文咧就懷疑隻馬咧係有啲問題啦，咁啊跟住咧喺大概咧離終點前300米度咧就拉停隻馬啦。嗱，如果係你係當日有睇電視啦，或者咧係現場所見咧，其實咧都曾經咧圍咗步，咁一圍步咁大家都會諗就係係咪有啲咩事啊？通常都係啲唔老禮嘅事嚟㗎啦。咁啊好彩就係咧，最後咧都叫做係有驚無險啦嚇，咁亦都事後咧檢查嗰隻馬，咁就係發現係右後腿不良於行，咁啊算係咧不幸中之大幸。咁其實咧好似呢啲咁嘅圍捕事件啦，咁啊每一季都會有㗎啦，係嘛？就好似上一個馬季咁啦，我唔知係咪咧係最多發生嘅一個馬季，但係咧上季咧的而且確咧好多時咧啲話題咧都圍繞住呢一樣嘢，咁啊尤其是啦，亦都有外來馬好似自由島啦，咁啊喺香港自死沙場啦，即係呢啲咁不幸嘅事啦，咁變咗就令到更加多人談論啦嚇。嗱，我自己咧就唔係一啲咩動物保護人士嗰啲咁我就老派啲啦，你當我即係人就係人，畜生就畜生，兩樣嘢不能混為一談。咁當然畜生還畜生就唔代表話咧就唔需要理佢哋嘅生死嘅咁當然唔係咁啦。不過我亦都唔會話好似某啲人咁樣咁睇到啲嘢大家一樣咁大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就唔係我自己嘅諗法啦。咁但係咧的而且確啦，如果對比翻喺
第二度嘅賽事啦，或者近近地啦，對比翻日本啦，其實咧香港嚟講咧，無論係真係話啲維克布啦，或者係賽後咧發現啲馬有問題咧，都好似咧係比較頻密嘅。咁究竟個原因喺邊度咧？咁我自己個睇法啦，就係會唔會話係香港嗰度啦？要發現一啲馬有事，係咪即係都係要依靠，例如係馬房入邊嘅人嘅經驗啊，或者係真係要隻馬跑到真係行唔到啦見到佢可能趌下啦，咁先至會帶佢去獸醫嗰度睇咧？即係話會唔會係其實做少咗，或者甚至乎冇做一啲賽前嘅檢查咧？嗱，其實咧我喺之前呢個片咧，我都有講過呢啲嘅問題嘅。我都有提議過，就係既然馬會即係財雄勢大啦，其實係可唔可以做到，或者可能佢有做我唔知啦，就係喺每一次出賽之前都幫出賽嘅馬匹去做個掃描又好，或者去檢查又好即係等佢哋喺賽前即係會唔會發現到其實有啲馬可能會潛藏咗一啲問題喎咁等佢哋喺出賽之前先做好一個檢查，咁去保障馬匹嘅健康咧咁樣咁我唔知呢啲有做幾多或者有冇做啦定係真係話等啲馬真係出毛病啦，先至咧去處理咁我覺得咧，如果可以做到嘅話咧，我覺得無論對於馬又好啦，或者人又好啦，都係一個更好嘅保障嚟嘅。咁要知道啦大家成日例如係尤其是上咗年紀啦，你去睇醫生，醫生都會建議你不如你每年去做個身體檢查啦，係咪先？亦都咁講好似人咁樣，你去跑步嘅，其實你好少機會話跑到斷腳嘅，係咪先？好，就算人嚟講啦，你真係斷咗腳嘅不幸嘅，咁你都基本上都唔會話有咩生命危險。但係馬就唔同啦，係嘛？馬斷腳或者係馬腳有事，基本上佢嘅競賽生涯就報廢啦呢個咧都係其中一樣仲有一樣就係你陣上如果有啲咩意外嘅，係引致到墮馬嘅，無論馬又好，騎師又好，都係一件咧非常非常之危險嘅事。咁其實可唔可以真係話做多少少嘢去保障騎師或者係賽馬嘅即係安全咧？我覺得呢一樣嘢真係好緊要因為你既然香港賽馬即係你想成為世界第一流最頂級嘅，咁你其實好多方面都要真係做好啲嘅即係尤其是馬匹安全嗰方面啦，係嘛？即係我都唔希望好似上季咁經常性都有馬拉黑布啦，係嘛？雖然啲馬有買保險，對於馬主嚟講咧，其實就唔係話 total loss 嘅，咁但係有時啲嘢呢啲即係少一次就最好少一次啦，係咪？最好就冇添啦，係嘛？咁所以咧，希望咧有關方面咧真係咧研究下，究竟有冇多啲嘅措施可以咧保障到人啦，或者係馬嘅安全。咁賽事先至可以咧即係順利咁樣舉行咁先大家咧玩得安樂啦，係嘛？好啦，咁廢話唔同大家講太多啦咁我都預備咗咧一場咧星期六嘅賽事嘅心水咧同大家分享嘅，咁希望咧可以幫到大家星期六咧10場賽事入邊咧，咁安排咗3場泥地嘅，分別就係第1場啦、第3場同埋第8場。而咁巧咧，3場都係安排咗跑咧呢個1650嘅，所以咧3場嘅賽果咧，嚟啲咩跑法或者係嚟啲咩檔位咧，都可以成為第8場咧大家咧一啲揀馬嘅指標嘅。嗱，呢2場咧我就唔打算講住啦，咁同大家咧講咗第8場先。第8場2班1650米泥地，咁呢場12匹馬啦，咁有匹馬咧都熟口熟面噶啦，就係12號至跑得。有睇開我片嘅朋友啦，上個星期日咧，佢夜馬嗰場都有收穫噶啦。今次原裝人馬跑2班，咁我都睇好佢嘅。不過咧買嘅話咧，我覺得呢場啦，至跑得咧用嚟拖咧就較為好啲。呢場咧我就想搏下一隻老馬嘅，難得今次啦就排喺個1檔度，就係咧5號嘅電信巴打啦，徐雨石哥嘅馬。今次安上人咧亦都轉咗人嘅，就由蔡明少啦轉咗做鍾易禮嘅。
咁啊，上季咧電訊巴打唯一一場頭馬咧就係由中易禮經手噶啦。咁呢匹馬啦，今季首戰啦就喺9月17號跑呢個谷草1650嘅2班賽事，咁啊排個3檔度，嗰場咧佢又放唔出嘅，咁啊搶唔贏咧排7檔嘅奧人冇事。咁呢匹馬大家都知啦，如果放唔出嘅話咧，都可以話打定輸數噶啦。咁啊結果電訊巴打咧，亦都冇令到大家失望嘅嚇，輸頭馬15個馬位咁跑第10。咁其實呢匹9歲老馬咧跑草地咧就冇乜優勢可言噶啦，但係你話跑泥地嘅話咧，咁都仲有一定着數嘅，始終啦呢匹馬泥地性能啦，真係有一定嘅保證。嗱，好似今次翻嚟啦，跑呢個泥地1650，咁仲要抽到個1檔，咁絕對係呢匹老馬咧一個變身嘅好機會嚟嘅。咁呢次嘅賽前準備啦，亦都比上次咧好少少嘅。上次出賽前1個禮拜咧都係慢養為主，今次就唔同啦1個星期唔夠咧都安排咗2次快操。咁呢啲老馬啦又唔同啲後生嘅操多操少其實都未係話好重要，始終咧操得嘅話咧，先可以證明隻馬咧叫做係話健健康康啦。咁今場啦，除咗電訊巴打之外啦，都冇其他話正宗放頭馬嘅。如無意外咧，都係讓俾佢放噶啦。咁要賭嘅咧就係電訊巴打究竟咧喺呢場度究竟就唔就得甩咧？走得甩咧，咁啊掂啦就算唔贏，以佢個賠率啦，再撞啲冷馬入嚟嘅話咧，搏得中都真係幾和味㗎。咁啊，今次睇下啦，啱路程加埋個靚檔，咁啊幫唔幫到呢匹9歲老馬變身啦？嗱，今個禮拜6我 Marvin 嘅心水推介啦，就係第8場2班泥地1650 5號嘅電訊巴打，咁啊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亦都預祝大家咧今個星期6嘅本地賽事啦，同埋星期日嘅凱旋門賽事咧，大家咧都贏多啲嘅。